嗱，牌坊廣場。咁啊，琴日睇噴泉表演就呢度啦。哇，武警特警啊，武警特警啊，保護你安全啊！還有64天，還有35天。好早啲人嚟旅行㗎啦，今日禮拜日啊，好多成家大細嚟㗎啦已經。行過嗰邊就係七星岩啦，即係一穿過呢個公園呢個廣場，跟住公園，咁咧就係七星岩喺個大牌坊。哎呀，影唔到啦，轉彎。好。嗱，咁呢度就同其他市鎮差唔多啦，同其他城鎮都係咁嘅面貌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個七星岩呢邊咧，就好似平均乾淨整齊過鼎湖山嗰邊。個環境可能又正啲咧，對咗湖，圍咗湖都有好多商鋪同埋住宅，咁啊嗰啲景就幾靚啦，對正七星岩。咁就啲價錢咧，就鼎湖山嗰邊就平啲，呢邊七星岩就貴啲，即係我講景點附近啊。佢哋買樽水，嗰度有最平3蚊2樽都有啊，就係水啊。咁有3蚊樽啦，當然喺鼎湖嗰邊有4蚊5蚊啦，仲有一路上都有啦，當然。咁啊呢邊咧，七星岩咧就最平都4蚊，係3個半，我買樽3個半嘅，就臨出到嚟㗎啦，已經離開晒個景區差唔多。就鼎湖山水泉水就3個半，咁啊跟住娃哈哈就4蚊，萬歲山就5蚊咁咯。好，陣間睇有咩再影。